大家好嘛，我係 Kristen 啊。上一條睇屋嘅片出咗街之後呢，有啲好可愛嘅觀眾好關心我一個女仔住村屋會唔會好危險，喺度呢，想多謝大家對我嘅擔憂。我一定會好謹慎咁樣揀選個村屋嘅地區、啲鄰居啦，同埋屋附近有啲乜嘢等等嘅因素先會做決定嘅。啱啱遇着剛剛，我喺1個月之前 plan 今日嘅片嘅主題嘅時候，就已經決定咗要講獨居嘅安全問題。我由細個開始就擁有比工作經驗仲要多嘅搬屋經驗，有住過公屋、居屋、私人屋苑、村屋同埋唐樓套房。我諗我都有少少資格可以講下呢個話題嘅。關於女仔獨居嘅住屋安全，我諗大部分人會比較關注村屋同埋唐樓套房。今次就會着重講呢兩種屋嘅類型，咁就開始啦。講下村屋先，啱啱出社會做嘢嘅嗰段時間，曾經住過西貢嘅村屋。雖然名義上係同屋企人一齊住，但係實際上都係我自己一個人喺屋企嘅時間會比較多。當時住嘅村屋地下間屋嘅位置係比較入啲嘅。初搬入去嘅頭1個禮拜，我仲未記得返屋企條路要點樣行啊！尤其是村屋嗰啲路呢，日頭同夜晚嘅感覺可以好唔同。我就要拎部電話出嚟，打開個電筒，慢慢去揾啲樹影啊，好似鬼影咁樣，都唔係話唔驚㗎。但係1個禮拜之後熟咗啦，就變得好輕鬆，一啲都唔驚啦。如果一個人去住村屋，搬入去之前可以多啲去附近行下，熟習一下啦。記得一啲路途上面嘅一啲標誌性特點啊。如果真係唔得嘅話，就帶一個防浪器去保安全啦。不過好彩地，嗰1個禮拜我喺度揾路嘅期間呢，都冇遇到啲乜嘢奇奇怪怪嘅人。記得住喺嗰度嗰幾年裏邊呢，特別多啲西貢入屋爆竊嘅新聞啦，所以都驚地。最後就裝咗 CCTV，touch wood， 好彩地都冇事發生。可能因為去我哋屋企嘅嗰條路真係比較曲折啲啦，個賊可能都唔係好識得方向嘅。當時我屋企咧外面都裝有一啲高身嘅圍欄嘅，雖然係有飛天擒佬呢回事，但係有欄都好過冇欄。一個人住最好都係裝返個 CCTV， 仲可以打探一下鄰居係啲咩人，打好下關係啦。有咩事都可以互相幫忙。嗰陣時住村屋嘅鄰里關係比起住大廈嘅時候呢係好多嘅。好老實講，喺嗰幾年住嘅時候呢就好安全，我覺得冇咩特別事發生。不過我諗都係要睇唔同地方啦。揾屋之前可以做下功課先啦，揀一啲比較適合自己一個人住嘅 area。之後就輪到唐樓套房啦。我喺九龍市區住過唐樓低層套房2年半嘅時間，遇過嘅狀況呢，比喺住村屋嗰3年仲要多啊。不過全部都係有驚無險嘅。首先同大家講下嗰時住嘅唐樓環境先啦。棟樓嘅入口呢係有個街閘嘅，但係啲鄰居佢哋返嚟嘅時候唔一定都會閂埋個閘。於是乎呢，有一日我出門口，一打開屋企道門呢，就見到一個男人坐咗喺我屋企門隔離嘅樓梯喺度食煙啊！嗰一下真係嚇親。好彩佢就真係只係揾個地方食下煙啫，我就急腳落樓走咗去啦。所以如果住唐樓嘅話，最好係揾一啲入口個大閘係閂埋嘅。如果真係好驚呢，都可以喺自己屋企門口裝返個 CCTV， 咁就會更加保險啲啦。另外一次嘅狀況呢，個驚嚇嘅時間比較長啊，就係某一晚啦，有一個女仔朋友上咗嚟揾我食飯，咁食完飯呢，就一齊開出戲嚟睇啦。好似嗰陣時係睇 Little Woman 嘅，如果冇記錯嘅話。突然之間呢，就有人喺外面好大力咁樣拍門喎，拍咗好耐，又大叫開門啊咁，但係又唔講咩事喎。咁我哋2個就好驚啦，梗係唔會去開門啦。咁因為當時我哋係睇緊戲噶嘛，
就淨係開咗廁所嘅燈，聽到外面有個人咧喺度瘋狂咁樣拍門，我哋即刻熄埋廁所燈，扮冇人喺屋企。咁出邊嗰個男人拍咗好耐好耐，突然之間咧就聲稱自己係警察喎。佢話見到有可疑嘅人物行咗上嚟啦，所以就想查詢一下。咁我同朋友就覺得好奇怪啦，拍門拍咗咁耐，又嗌咗咁耐，先至話自己係警察，所以我哋最終都係冇開到門嘅。後嚟咧，好似10零分鐘之後啦，有個鄰居終於開咗門啦。咁佢哋就好似傾咗幾句之後咧，嗰個男人就走咗，之後都冇再出現過啦。嗰次嘅事咧，諗翻起都真係有啲驚啊！都要怪咧，樓下嘅街閘係冇牆閂啦，任何人都可以行到上嚟。雖然老土，但係陌生人拍門都真係唔好開門啊！尤其是係住嘅一啲冇鐵閘嘅套房，一開咧，個人就可以衝入嚟噶啦。最後咧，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件咧，我最近喺呢一個屋企嗰度發生嘅一件驚險嘅事情。就係某一日我瞓醒之後要出去啦，開門口咧，先發現我大門嗰個鐵閘冇閂到，仲要係大開嘅嗰一種。咁講下先啦，我屋企嗰個大門咧，其實就係一個鐵閘啦，然之後一個木門咁樣嘅。跟住個人就好慌張、好驚啦。點解會冇閂到嘅？即係我明明每一晚返屋企聽到嗰下鐵閘嘭門嘅聲，確定閂咗啦，咁我先再會閂木門返入屋噶嘛。每一晚都一定係咁噶啦。零零舍舍嗰日突然間冇閂到嘅，點解？跟住個腦就開始有好多奇怪嘅想法啦，就喺度諗係咪有人上過嚟，用啲咩方法去叫開咗或者打開咗道門咁樣呢？係即刻返入屋咧，去搜尋間屋入邊嘅衣櫃啊、櫥櫃啊、騎樓啊嗰啲，有冇收埋一個人啊？咁當然呢個應該係冇可能收到一個人嘅。咁我屋企都冇假天花，但係就係會好驚啊嘛！你明唔明啊？咁我住緊呢棟大廈咧，係有保安嘅，一梯兩伙，平時都冇乜其他人上樓嘅。其實最恐怖嘅係咩呢？就係我完全對於前一晚自己究竟係咪閂實咗個鐵閘嘅記憶呢，一啲印象都冇記憶，完全即係有陣時一個習慣咧，太過熟習啦，你會突然之間有一下恍神咧，就會唔記得咗自己有冇做到噶嘛。即係譬如臨瞓前，我有陣時會突然間唔記得咗，究竟我刷咗牙未呢？咁樣呢個情況咯。咁就覺得好驚啦，又唔知道係自己唔記得，即係雖然可能好大機會都應該係自己唔記得閂嘅，因為前一晚我應該嗰日係拎住啲嘢去超級市場買完嘢翻嚟，拎住一大袋嘢嘅，咁就可能入咗屋擺低就唔記得閂，就淨係閂咗木門咁樣。同埋咧，我屋企個鐵閘其實係一拔埋咧，佢就已經鎖咗噶啦。自從嗰件事發生咗之後咧，我而家每次翻到屋企，除咗白埋咗個鐵閘之外咧，佢仲有一個上面有個橫摔嘅，咁我都要摔埋嗰個，即係一個 double 嘅鎖門嘅動作，保障先至安心咯個人。同埋係臨瞓之前咧，我一定要透過嗰個貓眼望一望係咪真係自己閂咗個鐵閘啦，咁樣先去瞓覺。咁所以我就覺得係無論你住邊度都好啦，市區唔一定係最安全，郊區又唔一定係話好危險嘅。最重要就係自己嘅危機意識啦，安全意識，就唔好好似我咁樣咁失魂大頭蝦咁樣唔記得咗閂個閘啦。尤其是自己一個人住，就最緊要係好好保護好自己啦。咁今日嘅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